而家睇到嘅係小欖監獄大門口，一般嘅犯人當刑滿出獄嘅時候，都係由呢處出嚟㗎。但係而家我哋所睇到嘅情形，就同平時有啲唔同啦。當局特別安排咗保安措施，喺大門口架設鐵欄，阻止外人嘅接近，同時又派出咗保安人員沿途護送呢個重獲自由嘅犯人，佢就係邊個唔知啊？貪污就有名啦，係嘛？哦，貪污出晒名啊嘛，正仆街嚟嘅呢啲。你知道佢乜嘢咧？貪污。我諗香港冇邊個唔知道佢因為貪污而出名噶啦。除咗呢方面，你知道佢乜嘢咧？我知道佢當過差咋。葛柏係英國人嚟嘛？冇錯，葛柏係英國人。佢喺1922年4月7日喺英國倫敦出生。當佢到咗20幾歲嘅時候，就加入當地警界服務。但係做咗4年幾，仍然係做一個普通警員，於是決定轉換環境。喺1952年，葛柏嚟香港，當時已經係30歲啦。佢加入香港警察隊做見習副督察。1955年，葛柏晉升為助理警司。6、7年間，由於葛柏表現良好，得到上司歡心，結果喺1969年晉升為總警司，駐守灣仔警察總部。同年年尾被委任為警務處交通部總參事官。1971年，葛柏被調升為九龍區副總指揮官，即係九龍區警察嘅第2把交椅。1972年1月，葛柏申請提前退休，理由係佢同佢太太2個人嘅健康唔係幾好。經過審核之後，葛柏嘅申請卒之獲得批准，但係要到第2年夏季先至生效。可惜人算不如天算，到咗第2年嘅春天，警務處長薛基富突然接到密告，話葛柏已經將一大批現款秘密匯出香港。薛基富處長為咗要明白事件嘅原因，於是立即下令警察反貪污部着手調查葛柏一切有關賬目、文件同埋保險箱嘅事，並且要求各方面人士提供資料。同時，佢又委派助理警務處長韓義利參加呢一項調查工作。經過多方面嘅努力，警方卒之喺葛柏嘅私家車裏邊搜出3本記錄冊，上邊分別寫上各